同學讀咩㗎？讀 BCO 啊 GPA 幾多啊？1.8上個成。哇！你青山走出嚟咩？你躁鬱症點樣開始㗎20歲到啦，嗰時一開始係 depression 先，之後就 manic 啦，解會躁鬱。spiritually 唔知道自己個 purpose 係乜，中學游水啊 athletes 啊讀書，即係林林種種 character 都好清晰。去到大學一個混沌系統啊嘛，本身呢個社會就係咁好多嘢會 confuse 咗啦，即係自己本身原生家庭或者即係喺過程去 build up 嘅價值觀、世界觀，去到大學咁複雜咗，練水嗰啲時間啊冇再練水啦，去到大學 mentally guilt 同埋逃避責任，guilt 係因為我覺得自己去到大學之後咁同以前生活你所謂嘅 role model 啦，好多嘢都係即係 student athletes 讀書又好咁啊，運動又好咁啊 present deliver 啲嘢又唔差。之前係因為躁鬱住過醫院嘅，又出院到而家啦，大約2年。咁頭1年時間都喺度揾緊生活個 balance 咯，同埋點樣同自己相處咯，點樣面對自己咯。咁而家就好好多啦，成個人。well-being 咁跟住即係要游水或者做 exercise 去 balance 翻，又講嘢又唔差，跟住又做下歌又幾型咁樣。幾型啊！我都覺得幾型。好型啊 bro。 Yeah, now still 型 but another type. Oh, nice bro.